上一條視頻咧已經同大家介紹咗豉油雞嘅材料啦。咁呢條視頻咧會詳細講解豉油雞水嘅調製。視頻咧有啲長，記得收藏咗先啊！嗱，把頭先所有嘅香料放晒去，到時咧攞根刀輕輕拍一拍佢。有啲咧拍一拍佢咧，佢會容易出味嘅。桂皮咧都唔使落晒嘅，太多，因為個桂皮個味咧好霸道嘅，但係佢又重稱喎，所以咧你一般係3到5克到8克就夠晒㗎啦。嗱，呢度成隻睇好啦，咁有人話喂，豉油雞點解唔係淨豉油嘅咧？咁見仁見智啦，我係做翻舊個做法俾大家睇嘅啫，落晒去。索住佢，一定要紮實佢啊！如果唔係，啲香料出晒嚟咧，好邋遢噶啦。我哋洗佢先，即係樣樣細細嘅嘢，嗱，睇佢啲有啲雜質啊，啲邋遢嘢嘅。跟住咧攞張刀打拍佢，因為有啲香料咧係成隻嘅，你唔打拍佢咧，佢係出唔到味嘅。咁搞掂噶啦。嗱，煲水滾放落去，嗱，凍水落都冇問題嘅，凍水熱水都得嘅。呢煲香料一定要熬先出味嘅。咁你放落去之後咧，收慢火，熬嘅過程咧，我哋間中咁喐喐佢，等佢啲味咧出到嚟。嗱，好多網友咧關心我哋，喂，呢煲水你落幾多水啊？咁其實大家唔好太着重佢個重量，水多水少唔係取決於呢煲水要幾多水，取決個香料點樣出味。香料靚，你落少少水一滾，佢出咗就得噶啦，即係一條味。香料唔靚，你要熬耐啲，咪要加多啲水咯。我哋大家記住唔好話，我就要5斤水，要8斤水，其實唔係嘅。你熬到咁上下，你就知啦。自然個香味唔夠咧，你會加水嘅。唔係個個都話，喂，唔係喎，你唔講幾多斤水啊咁。其實幾多斤水，重點唔係幾多斤水，重點呢個香味嘅熬製，熬咗出嚟。咁我5斤，咁可能佢夠香咧，咁咪夠咯。唔夠咁你咪加多3斤咯，慢慢熬咯。可能落到8斤，咁啊慢慢熬佢，咁啊唔使太猛火嘅。跟住落嚟咧，放埋幾片薑，呢啲薑咧爆一爆就得，唔爆就得噶啦，冇所謂嘅。咁呢個咧，你睇個香味啦，半個鐘到1個鐘度咯。咁呢個時候就唔使睇佢噶啦，有佢熬，一陣間回頭見啦。嗱，我哋熬到呢煲水咧，個香味都夠噶啦。咁咧嗱，撇咗啲泡佢，嗰啲雜質啊，佢肯定有嘅。生抽要落水嘅1半度啦，同豉油最大關係嘅豉油雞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放埋啲糖落去，冰片咧可能2片得啦，冰糖落晒去。咁樣咧最尾先調味嗱，仲有呢個時候落埋酒，呢啲酒落半支，根據你嘅水量去落嘅。又有人講咯喎，呢啲酒你咁快落去做咩啊？揮發晒啦咁。其實我就唔要酒啫，我要酒香味嘅啫。嗱，頭先咧我哋落咗大概係2斤嘅生抽落去，呢個時候都睇啲糖溶晒未啦，基本上溶晒㗎啦。咁溶晒咧就證明佢啲糖味就出晒嚟呢度啦。咁我哋試試佢個鹹甜味夠唔夠？呢個時候偏鹹，呢個時候可以落白糖去調啦。有條件咧，直接落冰糖都得。屋企人好少用冰糖，等啲糖溶咗，我哋再試試個味。差唔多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落少少味精落去。咁當然啦，好多人話，我屋企都唔用味精，咁咪唔好落咯，冇問題㗎。味精可以食嘅，唔係咩洪水猛獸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唔中意可以唔落，調到個鹹甜味嘅精準度就得㗎啦。嗱，用咗啦，咁啊再試試啊，最尾一個定型嘅味道咁就得㗎啦。即係唔好話個師傅我一次過落搞掂咁，其實一次落搞掂嗰啲師傅未必係真係師傅。你鹹甜味慢慢融合㗎嘛，要係咪？咁啊試試啲，可以啊。落埋個老抽落去調色，因為咧你唔落老抽咧，嗱個色咧佢係唔夠深㗎啦，要憑經驗啊，唔好猛落啊！我呢度可能落咗3兩度啦，呢個時候咧大家要睇，嗱你倒落嚟咧，好多人咧憑直覺咧睇呢個位置，好多人睇呢度睇色咧，其實唔係睇嗰個位，睇呢個位，睇呢個位，同隻殼嘅顏色睇落去，睇到一直倒落嚟，一路淺㗎嘛，唔好話商業版㗎。屋企版嘅我唔會第一次落足色，點解咧？你落足之後咧，呢個色咧，你第日保管呢煲水咧，就有排你保管啊，好難搞嘅，越嚟越深色㗎嘛，絕對會。所以咧，我哋調色嘅時候咧，係調到去大概80度就差唔多㗎啦，唔好再深。好嗱，咁我哋就浸雞㗎咯喎，可以。